大家好，我係 Philip。咁相信大家咧最近睇新產品咧，真係每個禮拜都幾件新產品要推出。咁攝影界咧亦都係咧好多唔同嘅片睇啦，好多唔同嘅片我都要拍啦。咁但係今日同大家咧講一句簡單少少啦，相對簡單少少嘅嘢，就係呢一隻咧 Ultrox 出嘅 Z3啊，就唔係 Z30啊 ，Z 嗰啲相機嚟嘅，就係個閃光燈。咁同大家去睇下有隻閃光燈啦。睇開隨便之前，記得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我哋 channel，有咩意見下面留言俾我哋一齊傾下嘅。對於呢件產品啦，對於條片啦，有啲咩意見，有啲咩想講咧，都可以下面留言一齊傾下嘅喎。咁先講講啦，即係之前同大家介紹過嗰隻復古嘅閃光燈 Z1啦。咁其實咧就係嗰隻閃光燈咧，我覺得咧就其實都 OK 嘅，因為個樣 OK 啦。跟住咧即係叫做閃光燈仔嚟講咧，即係又唔係好貴價錢啦，即係嗰個相對地即係嗰個定價。咁好多人咧都會買翻去咧就嘗試下，叫做開始用閃光燈。但係因為嗰一隻咧就係叫得手動模式嘅，咁咧好多人咧就會話：喂我真係唔識校閃光燈喎，可唔可以有 TTL 有自動啊？咁其實咧我自己覺得即係唔好意思咁講嘅，我覺得咧閃光燈如果你一始學咧用 AMO 咧係容易啲去理解嗰件事多啲嘅。咁當然啦，呢個涉及好多用閃光燈嘅嘢啦，亦都可能好多攝影師唔同意個講法，唔緊要嘅，即係個人意見嚟嘅啫。咁我覺得用 AMO 咧可以理解究竟你相機嘅曝光啦，啲燈補幾多光或者打幾多光出去啦。咁呢個相對地係容易理解嘅。咁同埋即係大家一開始即係我覺得一開始用嗰支燈都 OK 啦。咁但係咧嚟緊即係唔係嚟緊啊？即係今日咧就已經公布推出咧呢支叫做即係 Spark 嘅 Z3啊，我就覺得咧又幾得意。我開頭做復古樣啊，咁而家咧又做一隻好似機甲樣又半透明，又幾得意幾靚喎。即係唔知大家覺得點咧？當然啦，即係嗰個閃光燈個功能當然係第一行先啦，但係起碼即係 Ultrox 咧喺一個外觀上面咧都肯一啲創新嘅嘢。即係雖然啦係即係純粹個外觀啦，即係冇乜實際話個功能上啦。咁但係其實我覺得咧有用落之後咧，都覺得有幾樣嘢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嘅。咁都同大家講一講個 spec 啦。咁本身咧佢就有7個 level power 可以校嘅，由 full power 啦去到64/1啦。咁另外咧佢嘅最長嘅回現時間咧，即係 full power 咧就1秒嘅。咁 flash duration 咧就係3000/1去到30000/1嘅。色溫就6500嘅正負200K。咁另外有 MO 啦，有 TTL mode 啦。咁可以咧光印閃啦。另外咧佢 full power 嘅時候咧可以用到650次咁多嘅。另外 Type C 嘅供電咧咁就可以70分鐘就可以充滿啦。咁另外咧重量非常之輕啫，144克嘅。咁大家會睇到咧，即係佢呢個燈咧，即係其實外觀咧都好機甲型啦。大家會睇到即係嗰個透明膠板啊，呢個應該係透明膠板嚟。咁入邊會見到啲電子零件啦、電容啊、啲 IC 啊，咁都幾特別嘅，做半透明嘅設計。咁另外咧，即係佢側邊咧，即係做一個叫灰顏色嘅設計啦，就比較咧機甲啲啦。你見佢啲印上嗰啲即係嗰啲圖案啊，都係好機甲。咁另外開關都係啦，一個係 A 啦 ，A 字其實即係 TTL 啦，咁啊 Off 啦，咁同埋 MO 嘅。咁開咗之後咧，你會見到咧盞燈咧就會着綠色嘅，係啦。咁啊 Test Light 都係用呢度試嘅。咁亦都係啦，即時咧可以即係喺度咧，如果你 MO 咧就可以校 power 啦。咁如果大家用 TTL 咧，校翻 A mode 就可以啦。因為佢呢支燈咧就係叫做 TTL 啊，所以大家會見到個接點咧就唔係淨單點啦。即係單點嘅話咧，就係淨係可以咧，即係一啲即係叫做 MO 啦。咁但係如果佢 TTL 有埋其他接觸點嘅，係啦。咁呢個就有啲同之前 Z1 有啲唔同。咁另外都係啦，即係延續翻啦 Type C 嘅充電。咁另外咧都做到飛燈嘅，咁你都係 S1 啦、Off 同 S 都可以有嘅。咁啊，去做 Safe 咧嘅時候咧就可以有光印閃啦。咁其實咧，我自己覺得啦，即係如果呢隻閃光燈咧，即係佢嗰個柔光罩咧，其實 O K 嘅，即係有用啦。即係相比起即係你完全冇咁，梗係 O K 啦。咁但係咧，我如果建議Ultrox 如果可以出嘅話咧，睇下會唔會出啲配件咧係可以加啲顏色 gel 落去啦。因為其實我哋大家如果用開閃光燈，即係如果有就係一啲影 event 嘅朋友仔啦、攝影師啦，咁佢哋可能咧覺得咧，即係呢啲咁嘅daylight 嘅光，即係閃光燈通常都係近 daylight 嘅光啦。如果要夾翻一現場環境嘅顏色咧，可能要用 CTO 啦，即係可能係有唔同度數嘅 CTO 啦。咁如果佢可以好簡單可以拍翻一個嘅 CTO 上去，咁我覺得係幾好嘅。
咁第二樣嘢咧就係咧，即係如果你可以即係個 CTO 之外，咁有啲顏色之後，譬如紅色啊、藍色啊、其他色咧，咁亦都有啲新嘅玩法嘅。咁同埋咧，即係我覺得呢支燈咧有個好處嘅。咁啊，而家同大家一於去再講下佢嘅支燈咧有咩好處。因為咧，其實咧好多時啲咁嘅燈仔咧，唔知大家知唔知咧？我哋裝咗上機頂。如果以前平時嗰啲好高好大支，譬如你平時買嗰啲即係好似 Nikon 啊、Canon 啊、Sony 啊，或者係甚至乎而家最興嘅神牛啊，有啲燈咧其實比較高身啲咧，佢哋就唔會覺得打出嚟個閃光會打咗個鏡頭嘅影出嚟嘅。咁呢樣嘢咧就係比較少人注意到啦。可能你見到有啲牌子咧，即係好又唔可以話佢戇居嘅，但係即係而且佢出完支燈之後咧，係投訴，跟住話打出嚟啲鏡頭有陰影啊，畫面有陰影啊，然後又要買多粒加高啊。係啦，唔好意思咁講，真係有少少戇居嘅，因為其實你要考慮到就係你支鏡頭唔係個個都用啲短鏡，唔係個個都用定焦仔噶嘛。咁所以咧都同大家試下，究竟如果我裝落 Nikon set 度啦，咁樣我用 Nikon set 試啦，咁啊究竟佢咧用啲咩焦距嘅鏡頭咧會打到有陰影嘅 嘅時候陰影，大約俾大家 reference 下咧，即係嗰個佢打出嚟嗰個會唔會有遮到光啦？咁首先試咧就係 Z8 嘅機身去試啦，咁由70mm 去到咧即係24mm 嘅話咧都係冇乜問題嘅。咁我相信都應該冇問題嘅，因為 Z8 本身咧都比較大隻啦、高身啲啦。咁啊跟住攞翻隻矮少少嘅，譬如 Z62咁啦。咁其實咧都係一樣啦，由70之下咧由70去翻咧24mm都好咧，都係唔會有打到個鏡頭去影出嚟嘅。咁當然啦，即係我覺得即係如果啲常用嘅70都 OK 嘅話，應該都 OK 㗎啦。咁總結嚟講咧，其實咧即係呢支燈咧，我自己覺得啊，又係啦，售價行先，即係如果佢平嘅，咁OK 啦，有 TTL 正常光度，USB 插電。咁至於個外觀咧，有啲人可能就會中意苦啲，有啲人咧可能覺得呢個機甲型咧得意。咁啊歡迎下面留言一齊傾下嘅。咁今次咧就簡單講住咁多先，因為其實真係太多新產品又好忙，我都。即係有啲少少對於自己工作好都好咧，即係驚應付唔嚟啊！咁但係都有聽網友講過嘅話，只要唔好太辛苦啦，即係只要我肯即係拍下講下咧，咁大家都會想聽下嘅。咁啊，多謝各位觀眾嘅支持啦，亦都意見係好重要嘅，即係你留言好重要嘅，因為有陣時我都好驚，因為我冇時間去做 review， 我比較短時間做出嚟嘅嘢可能。會唔會大家唔中意睇咧？唔會睇咧？咁係啦，咁因為始終大家知我雖然係有開製作公司啦，咁但係我唔係真係話成 team 人去做啦。其實我以前都有諗過話叫啲同事去做嘅，咁但係做下發覺佢哋工作量都已經大啦，咁本身大啦，咁其實相對就可以唔叫就唔叫啦，通常都係自己做啦，剪接啊、拍攝啊，譬如你而家我咁樣 set 燈 set 個彈出嚟影啦，都係自己做啦，咁係咯。希望大家唔好介意啦，咁啊多謝之前嘅觀眾鼓勵，咁啊多謝你哋大家支持，咁我哋下一次咧再同大家試更多新嘅嘢啦、新產品啦，我會即係就算係可能短時間試，盡量都拍俾大家睇下啦。喂，下一次再見，拜拜。